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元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。咁聽日5月7號咧就係跑呢個法蘭克福 A 欄嘅跑道啊。咁以往 A 欄嘅跑道咧都係離後上啦。咁唯獨是對上嗰次咧，外邊嘅馬咧就並不是太過好衝喎。咁都要跑幾場之後先知啊。咁啊講一講第一場嘅賽事先啦。第一場被捧為大熱門嘅係隻傳承者啊，咁都係正常嘅。咁話晒，即係今季都叫做近過，亦都係入個位置啦。咁但係今次我都唔揀佢嘅，因為我都唔會搏佢話呢場畢業嘅。因為呢隻馬始終係1050幾磅嘅馬咧，加到131磅咧，未必好似之前嘅賽事咁好衝啊。咁我就反而覺得係揀一隻次熱門啦，即係話晒呢隻極速之子今季都叫做260場次入邊咧，1400米都叫做後上爆咗個14倍嘅冷門啦。咁喺呢度叫做水鬥水嘅場入邊咧，叫有啲質素啦。咁其實呢一場嘅賽事入邊咧，即係揀得上手嘅馬亦都唔多嘅。咁啊預計即係3號會跟前手我去跑，但係始終即係132磅咧，可能對呢隻馬嚟講都有啲重啊。咁揀無可揀嘅情況底下咧，我覺得呢度有隻馬咧都可能有啲不明因素嘅，就係隻質素。嗱，呢隻馬咧其實今季咧，佢喺2月5號嘅場合入邊咧，咁陽明輪胯下咧，咁啊曾經咧都係後上跑過第5嘅。咁輸俾嘅馬咧都唔係太差，光輝所願啊、好精神、十色天空呢啲咧。咁喺呢一度咧都有少少質素真係。問題係咧，佢上場根本就冇跑俾你睇。咁睇下佢今次換咗個配備，會唔會喺呢一場出擊？其實如果要爆係爆呢隻馬，基本上就其他馬都有留意過啦，就係咁都有留意過隻型到爆，但係始終呢隻馬我就覺得係濕泥地馬會比較好少少啦，同埋之前嘅時間亦都唔係太過好。咁就提供5隻俾大家參考下，咁啊希望大家贏多啲啊！